第二罐咧係喺呢度嘅，原身咧有個膠罐裝住嘅，好似罐紅棗膏咁樣嘅嘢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個容量先。嗱，咁樣嘅。呢一罐嘢咧係庫砌8年前製作嘅，叫神尼木或者叫神尼滿 Vicha。咁佢咧係 for 人緣同埋 for 異性緣嘅。佢去咗9個新人嘅法會，嘅結婚會，即係佢哋啲柬埔寨人結婚咧，係會請個白衣阿扎啦，請個師傅去做個祝福嘅。咁啊會點蠟燭嘅，即係響柬埔寨當地。佢攞咗9對新人嘅，即係佢哋嗰個響，即係譬如我哋去飲啦，而家你飲夜晚好，飲日頭都好啦。你當香港啲人去飲咧，總之佢結婚咧，佢就會燒一對紅蠟燭咁樣，或者白蠟燭，乜嘢蠟燭都好。咁你燒淨個蠟燭咧，譬如個婚禮完咗咧，你燒淨個蠟燭咧，佢會潑熄佢嘅。庫砌咧收集咗9個。呢一啲新郎新娘結婚嘅，即係呢啲喜事嘅剩低落嚟嘅蠟燭，跟住之後留咗幾款佢阿爸剩低落嚟俾佢好少量嘅人緣膏，跟住仲有一個咧係佢阿爸嘅師兄弟，即係佢嘅師叔啦，叫庫希啊。庫希啊咧係其中之一個可以入到柬埔寨皇宮，即係做嗰啲譬如嗰啲叫咩咧？好似啲面具表演，佢哋叫 Naga， 即係佢係泰國南部，即係着住套好靚嘅傳統柬埔寨衫，戴住個面具，跟住喺度跳舞啊、成啊咁樣。庫希啊咧係一個可以入皇宮嘅阿贊嚟嘅。8年前咧，佢同庫希啊攞埋最後嘅呢一種材料，加埋啱啱講嘅9個法會嘅蠟燭，即係燒剩落嚟嘅蠟燭，跟住之後再加埋佢老豆剩低落嚟嘅人緣膏 mix 埋撈埋一齊咧，落咗一套咧叫做滿神尼木。咁佢開咗光咧，大概7至到8年㗎啦，即係擺喺個壇嘅下邊開咗光7至到8年。由第一日開始咧，我 partner 咧就已經去到問佢話：我想請呢一樣嘢，即係我 partner。咁但係庫砌咧就話我個 partner 嘅即係對於啲男女關係方面咧好唔認真，所以一路都冇俾到佢。今次咧係我同庫砌咧，即係我同佢都有視像。你哋如果睇我之前啲片咧，其實11、12月嗰陣時咧，我 partner 揀搭飛機過去咧。有同佢視像咁，我話師傅有冇啲係自己嘅嘢，可唔可以即係拎出嚟俾我帶翻去香港啊、成啊咁樣，先至拎咗出嚟，即係先至會拎到呢一啲人緣膏或者叫庫砌自己一路收埋咁耐嘅嘢啦。咁呢一罐嘢咧，庫砌有講過，你可以帶住，你可以搽。如果搽咧，搽眼眉或者搽額頭，點一下或者點3下都得，點完咧就可以出門口噶啦。佢話你去到邊咧，人哋都會中意你，就算人哋幾憎你咧，都唔會鬧你嘅，對你都會心軟嘅。無論不過咧，淨係可以男人用咋，呢款女人唔用得，亦都唔可以共用。即係嗱，呢罐咧係我嘅，淨係可以我自己搽或者我自己帶啫。你一旦如果你想有用嘅，最好擺上去個近庫度。擺入去個近庫度，請完個祖師，你先至拎來用，唔可以俾女人用。咁如果男人搽咧，會有好好嘅人緣又好，異性緣又好，即係你求關於所有人緣運或者異性緣嘅嘢咧，你全部都可以滿願嘅。而庫希啊咧曾經有講過話，唔係庫砌咧曾經有講過，庫希啊咧生前超多女人嘅。因為佢有一套好犀利嘅，佢哋叫做神尼木嘅超級人緣異性緣嘅法術。咁嗰半啱嘢咧，即係呢度嘅人緣膏咧，有一半咧仲響庫砌度，因為全部都俾唔晒我。咁所以咧，我 partner 就攞咗個膠罐咧，就裝起咗。咁我淨係攞到一半啫。呢度咧，我想要800蚊一罐。如果邊個要嘅咧，直接加1啦。我 total 咧開咗
30，我諗30零罐多少少出嚟啦。咁早兩日咧，我又攞早應該上個禮拜到啦，我有拎過嚟搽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貨生意同埋貨錢好好嘅。咁至於你哋自己拎翻去搽完有啲咩用咧，就即係等你哋自己翻去感受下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呢隻應該係我曾經以前有賣過一隻叫做鳳凰嘅人緣膏。咁但係呢隻咧我就未賣啦，咁都要等啲人賣咗，跟住之後拎翻去搽完，究竟有啲咩用先至可以翻嚟同我講啦。但係我覺得呢一隻應該翻去咧會有好多唔同嘅事蹟嘅。裏邊咧唔知而家仲睇唔睇到，佢仲有啲金箔啊、剩啊嗰啲嘢喺度嘅。想要800塊錢。加2咪鋪用。Kelvin 號加1。啲下仲有冇夫妻米？Alex Wong 加1。Alex Wong 我識。CW 哥加1。Can Tam 加1。唔關事㗎，你咪唔使改張紙㗎，你咪執張紙跟住之後俾佢咪得。隻魚再加1。咩叫各一啊？冇各一喎，而家得粉紅色呢隻啫喎。800加1，仲有冇人要？剩低唔到10罐。冇咩聲？10零罐。警察、交通。還有沒有人要？嗱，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呢罐嘢咧，我諗嗱每一罐咧，我嗌同事壓得好滿嘅，
茶咧邊隻手指都得，你中意呢隻又得。嗱，有啲人咧又話冇啊，冇頸鏈嘛。有啲人咧話男咧就要用無名之茶，咁我咧就用食指茶嘅啫。你中意點個額頭3下，或者1下都得，或者點眼眉都得，淨係咁樣啫。唔搽嘅就咁戴住，擺響身上下半身都得。仲有冇人要？快點啦，還有沒有人要？我所有800蚊罐一，今晚最後一樣嘢啦。呢個係佛陀之光，2個禮拜前3號冇，都成個月前。呢個係佢爸爸嘅，跟住呢罐咧，符通你咪買咗咯。符通嗰日一早賣晒啦，已經。咩符通啊 ？What 符通？呢支啊？